問下咩事，係咪火燭？佢話係啊，叫我走咯。好少走得快就唔係又焚燒明燒㗎啦。我呢度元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衝，冇警衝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着緊火咯喎，滴緊。火燭啊喂！喂，走啊！哇，燒東地啊，幾分鐘㗎大佬。慘啊！大鑊啦，都講咗啦。冇啦，呢度啲棚架燒晒啦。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大鑊啦，大鑊啦呢度。呢個就同我哋啱啱開始嘅差唔多。係咯，同我哋啱啱開始見到嗰個一樣啦。即係而家本身係左邊咧，右邊都好快燒埋啦。依家，呢度啲熱氣都飆到添啊！而家消防做咗啲乜咧，我都真係唔知。冇嘢做到。